家好。係啊，有我同比比喺度，我哋又嚟到呢個論證問題一律建議發吧。爸爸好。係啊，我第一次做喎。係咪啊？好緊張。冇問題。處女下海啊，大佬。緊張啊！處女下海好緊張啊，第一次。係咪啊？咁等我幫你，俾封利是你。還得㗎。俾封利是你嗰啲係啊。好。係啊，而家22,078點，咁啊升緊102點。今朝到而家都係比較悶少少啊。咁啊，但係大家知道，即係阿爺本身就出招啦，即係有嗰啲又係降準啊。出咗㗎啦，叫。係啊，出咗㗎啦，講咗出嚟就算係㗎啦，即係又話會降準啊，谷消費啊，谷內需啊，又話谷嗰啲車嗰啲，即係都係大家預料之內嘅一啲嘅措施，但係就見到都係比較靜局少少。問下比比個指數先啦，會唔會大家真係喺呢個黃金週前都係悶為主㗎啦？我傾向係啊，首先第一樣嘢，我覺得呢兩日個指數係唔緊要嘅，大家玩個股咧已經非常開心。我成日講話神奇四股啊，即係舉個例啊，即係我哋會有係老鋪黃金啊、老鋪馬特啊、耀才證券啊，可能改名啦，等等啊，仲有一隻邊就唔記得，四寶啦，總之就咁。大家都係呢啲啦。大家都玩緊個股，但係都要答翻你問題嘅。但係咧，因為我發覺咧，嚟緊呢幾個鐘咧都係對住靚姐、靚妹、靚妹，所以咧我要拖翻慢個節奏，講咗咁。係我哋要慢啲先，因為我哋咧呢一節就我哋做呢一個嘅發巴呢一節，我哋做到搭九。跟住搭九做到搭睡燕山，我哋兩個就要同大家傾偈啦。但係我哋 lunch 之後又係我哋兩個喎。又係我哋。係啦，所以我哋要諗一做啲乜可以傾呢？因為個市係比較悶少少嘅事。我記得頭先你同牛牛講晒。係啊，所以而家要拖翻埋。首先，我哋開指數個圖睇睇先。指數咧，其實我就覺得真係會悶嘅。第一樣嘢就係你話唔係黃金，但係黃金週又好啦，咩假期都好啦。其實始終大家覺得喺多假期情況之下，特朗普咁善變咧，咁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第二樣嘢就係你個市都由19260升到而家，其實升咗3000點嘅咯喎。咁升咗3000點，大家覺得係個關稅戰好似初步有啲緩和，或者冇惡化，或者好轉咗，都反映得七七八八啦啩。咁你係咪再要啲新嘅利好消息先？而頭先提到啦，你話講緊一啲嘅政策，咁我慢慢拆解啦，咁慢慢講。拆解政策嘅話，第一，你上禮拜五開政治局會議啦，咁我有時間講個背景。政治局會議咧，其實每個月都開嘅，但係逢4、7、12咧就係講經濟嘅。4月份咧好簡單，就係3月份時候開咗兩會咧，就公佈咗今年我們要做到5%嘅經濟增長。佢就睇翻第一季個經濟表現，咦唔得喎，咁啊加力咯，喂好得喎，咁啊唔使加政策咯。所以呢個4月份咧係關鍵嘅。7月份咧就回顧上半年，12月咧就回顧全年啦，同埋展望下年。好啦，咁問題就嚟啦。所以大家好着重4月份佢點睇個經濟。如果你睇個經濟係差，承認有挑戰嘅話咧，你可以預示住咧，佢一定會加大力度咧去力挽經濟，狂瀾於既倒咁啊，即會出招啦。簡單嚟講，但係你見到今次嚟講咧，一嚟就四穩啦，四穩裏邊就係第一樣穩就穩就業啦。咁所以禮拜一咧就開大會啦，就係推出一啲穩就業嘅措施。所以你見到啲嘢咧，其實係環扣住晒嘅。好啦，但係經濟方面咧，通常有一段都係講經濟嘅。經濟嘅呢一段嘅頭兩行咧係唔使睇嘅。總之就話喺黨帶領之下啦，我哋就循序漸進啊，見到啲好嘅進步啊等等啦。跟住嗰啲就同時或者跟住嗰兩句咧先緊要，即係話面對新嘅挑戰啦。咁所以好開心嘅就係咧，佢承認個經濟係有一啲嘅挑戰性喺度。咁但係唔好嘅係乜嘢咧？佢跟住講落去嘅嘢咧，同之前講嘅嘢，甚至乎係由9月講到而家嘅嘢咧，係冇乜改變嘅。咁所以你見到星期五咧，下晝嘅市況咧，其實已經升幅收窄㗎啦。好啦，咁啊等啦，星期一朝早10點鐘就穩就業。咁穩就業都係同你講就係，我嚟緊就會推啲穩就業嘅措施嘅。咁即係乜嘢啊？咁個市就比較立少少咯。但係 overall 嚟講，雖然就缺乏咗一個新嘅催化劑，令個市難大爆。但係 overall 我係睇好個市嘅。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我覺得第一輪關稅，我覺得有19輪㗎。咁第一輪咧，其實就係完咗。我哋可能因為關一個所謂債市嘅爆地啦，同埋有傳聞就係特朗普見完3大嘅零售商，包括 Walmart 呢個嘅 Home Depot 等等，佢就話：喂，你再咁搞咧，我哋唔掂㗎咯喎，令到佢收姜。咁我哋初步係緩和咗，或者叫慘敗咗啦美國。好啦，咁呢度係有好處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咁嚟緊係點咧？嚟緊可能好難去猜度，變咗我自己覺得而家係守住100天，我之前講話守住100天線非常之重要啦。情況一就係突破同守穩100天線，我哋就補裂口。咁我個裂口俾咗個名佢嘅，叫做維多利亞港，因為勁闊啦，係由21,100去到22,600嘅。呢個係嘛？ 4月3到4月7。
係咯，係啦，咁你短時間補晒咧就好難㗎啦，唯有逐步補啦。同埋呢幾個禮拜咧，每個禮拜都有假期啊。以前我打緊工嘅日子咧就好事嚟嘅，因為有人工啊嘛，係啊，放假係好㗎嘛。你仲可以請1日放5日㗎嘛。係啦，但係而家我冇人工㗎啦嘛，靠接 job 㗎啦嘛，你假期就冇 job 接㗎嘛，我而家冇人工就好大鑊㗎啦。咁所以對於呢個假期好敏感。但係 anyway 啦，咁你假期之下就好難一次過補晒呢個裂口，但係我係睇應該會補到22,600嘅，所以 overall 嚟講咧係睇升嘅，只不過短期嚟計升咗3000點又好啦，長假期又好啦，缺乏新嘅誘因都好啦，喺22,000點附近咧係要爭持下咬住個高台嘅，咁所以22,000附近100-200點做緊個波幅咯。你話係咪即時會有一啲嘅好明確嘅走勢咧？我覺得就未必嘅，所以就大家喺呢一刻嚟計咧，應該個焦點擺個股啦，因為除咗我頭先所講嗰啲神奇4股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就係業績期啊嘛，今日應該會有匯豐啊嘛，咁所以我諗業績期之下，咁再加上市場嘅焦點擺咗喺個股身上，咁所以就玩個股。但係點都好啦，如果你話喺嗰個指數方面咧，我都係睇升㗎啦，咁爭在1日半日定係點嘅啫，咁所以有冇啲睇升嘅選擇俾大家？好啊，我哋睇下先。如果指數嚟講咧，我哋都有呢一個嘅睇先開翻先，係啦。我其實揾咗隻㗎。冇錯，係啊，你講啊。66970我今日真係做過功課㗎。係啊，係咪呢隻咧66970呢一隻應該係我哋係牛仔嚟嘅。冇錯啦，就係呢一個嘅恆指牛啊，係啦。咁如果就即係學阿比比話齋咧，即係都比較多不明朗性啦。咁但係咧，即係朋友仔都可能係比較係睇好啲啲嘅，係啦，因為都見到尤其是特朗普講嗰啲好似大家都消化咗咁，因為佢來嚟來去都係咁嘅啫嘛，然後又好似軟化緊咁啦，咁所以就整體嚟講，雖然靜就可能係因為假期啦，但係可能都整體大家都會睇得好翻啲嘅話咧，咁我哋有隻牛仔66970啦，呢個咧就係21,500點收回嘅。係啦，咁咧就見到實際槓桿可以都去到咧29倍到㗎，咁我都係俾一隻指數牛咧寫出嚟俾大家先。66970，我真係有做功課㗎，梗係知你有啦。第一次同法不合作喎，幾緊要啊！梗係要做啦呢個功課。齋戒目。成晚冇瞓啊！特別好瞓，特別好瞓。唔係緊張啊，係啦。咁但係呢個窄幅嚟講都有朋友仔玩呢個淡倉，因為今朝咧見到咁樣喺度磨住個水平咧，都有啲朋友仔見到啊，如果彈翻高啲都想做翻淡倉嘅。會係啦，彈高紅嘅有呢個63860啊，好啊，63860呢個嘅恆紅啊，我哋繼續俾一對大家啦。冇錯啊，22,600點收回嘅呢一隻，咁就實際槓桿去到26.5倍嘅，係啦，我打出嚟啦。好啦，咁啊俾埋呢隻熊仔大家先，笑咩粉紅哥你？我哋笑緊人啫，唔係笑緊我哋，笑我哋嘅，人哋笑咁樣。好啦，咁就大家都係啲焦點都係擺晒喺呢個頭先比比講嗰啲神奇嗰啲個股啊，咁1428咁啲資金擺落，但係呢個冇產品玩嘅，咁啊大家照玩嘅繼續衝啦嚇。我哋其他節目再同大家講，係咪啊？繼續衝咯，但係都近眼見到 keep 住強勁啊！咁冇啦，啲完全唔會留心啦咁，即係淨係炒晒呢個啦，唔理啲個股啦。我都要嚟留意下我哋呢個節目。3690都係焦點嚟嘅。3690係啊，係啦，見到今日 ATM 嚟講咧，咁佢都算係夾得最多嗰隻嚟嘅，係啦，因為啲焦點就見啲北水又入翻去啦，同埋即係上個禮拜嗰時就話炒嗰個兩個外賣平台之爭啦，就話要鬥快送啊嘛，係啦，咁啊大家覺得燒錢咁啊炸咗好多，點解又即刻而家又夾翻啲咧？呢個禮拜比比知我諗第一樣嘢跌得多啦，第二就係你當個市反彈嘅時間嘅時候，咁跌得多嘢就會短線彈得多噶啦，咁所以即係大家覺得抵買啊嘛，有好多升咗嘅嘢，即係嚟大家會追一啲神奇4股，但係亦都有啲覺得話，喂嗰啲太高咯，不如套現翻出嚟啦，買翻啲平嘅嘢啊，咁美團應該唔死得啩，最尾應該贏嘅喎，咁所以太多原因咧，一定同埋個市裏邊有咁多人，每個人睇法唔同噶嘛，有人睇淡，有人睇好，過度嘅睇淡就造成一個短線反彈，但係我自己嘅立論先啦。我覺得呢啲咧就係頭先提到個指數係彈高紅嘅話咧，美團係更加彈高紅，因為我對美團係有啲悲觀，唔太中意佢。係因為而家我講翻，雖然話舊聞喎，上個禮拜炒嘅咯喎，
咁上禮拜炒嗰樣嘢，即係我哋話兩個平台係互相互劈啦，互劈嘅情況之下，呢件事短期唔會完噶嘛。只不過你可能覺得跌得多，咪彈你一兩日咯。咁嘅情況，所以你話今日彈4%係咪已經見底轉勢咧？我覺得就唔係咯。就算你話已經見底啦，我當已經見底，佢彈得有幾多？最多都係而家呢個水平打橫行嘅啫。咁打橫行嘅時候，我哋彈高紅都唔會錯啊。好啦，點解我咁講咧？最大嘅問題就係而家講緊就係呢一個嘅京東同美團，佢哋其實最大問題係咩咧？佢兩個都好有實力啊！我哋今日好有實力即係咩啊？如果是但一方係冇實力嘅話咧，其實件事好快解決嘅，因為你我譬如京東都好有財力添。如果唔係京東係京西，咁佢京西冇財力，你燒得幾耐啊？燒2個月就玩完，認輸啦，鳴金收兵。美團就坐翻大，好咁嘅咧，咁佢既然以前贏得我了麼，咁而家都可以贏啫。好啦，贏咗啦，咪當冇事發生咯。美團再彈翻上去，好啦，另一方面，京東唔係京西啦，係京北，京北好勁，一夜打殘呢一個嘅美團，咁美團就敗走啦，或者個市佔率大跌啦。喂，咁京北又贏到咯喎，咁京北應該個股價會升咯。咁如果兩個都唔係咁有實力嘅話咧，係容易解決嘅。大家就兩個都咁大實力，勢均力敵。我最怕乜嘢咧？就係京北咧，就攞到譬如可能10%至15%嘅一個市佔率，冇錢賺。好啦，但係呢一個嘅美團咧，又冇咗5%至15%嘅市佔率，佢又由賺變蝕。喂，咁呢樣嘢互相拉鋸之下，我明明見到自己有進步，攞到市佔率啦，我梗係唔褪啦，但我繼續燒，繼續蝕，咁佢股價唔會大升啩？好啦，嗰邊係俾人攞15%市佔率喎，你好難睇好佢啦嘛，佢又激跌喎。喂，大家互劈之下，咪大家一齊跌咯。咁所以我喺呢個立論裏邊，其實喺暫時嚟計，除非你話港股真係突破22,600啦，23,000、24,000、25,000，我調翻轉覺得美團會升最多添，因為個市況一好，大家追落後，大家就唔理啲咁嘅嘢啦，將來先算啦，就彈佢會彈得最快，所以可能今日都係一個簡單嘅例子。但係如果唔係發生呢啲嘢，真係22,600有啲壓力，大家焦點又擺咗啲神奇4股1428，喂，咁其實有幾多資金會買落去咧？買得1日2日，買得第3日咩？咁我就覺得美團應該係彈高紅啦。彈高紅之選我哋係有嘅，梗係有啦，我又準備咗啊！你好啊，你講啊！等陣啊，開唔到部機啊，個 Face ID 認唔到我，可能太早起身咁啊！我打定出嚟咁你，冇等你講啊！66159啦，冇錯，係。如果等彈高紅啊，美團嘅話，咁呢個就148蚊收回嘅，係啦。148蚊唔驚啦嘛？新上市嘅呢個應該係嘛？呢個就8.7倍實際槓桿嘅，係啦。咁啊爭到28年1月25號嘅。如果等彈高啊，咁我打出嚟俾大家先。3690嘅熊仔66159，咁但係亦都有朋友仔就會諗會唔會繼續追上去嘅？個市況真係向好，我真係追咧。就可以揀嘅都係啦，都有隻牛仔嘅24967嚟嘅喎，冇錯，係啦，呢隻24967嘅呢一隻 call 啊，呢個就 call 嚟嘅，係啦，咁就見到行使價150蚊，實際槓桿去到4.5倍嘅，係啦，咁啊睇下大家點樣玩法啦。不過但係即係我都同意比講嘅，即係長遠嚟計咧，都係兩個鬥嚟鬥去，可能真係。鬥得多燒得多錢，其實長遠兩個都係麻麻地嘅表現。即係我又講多兩句，即係我明。可以講好多句啊！今日好，我明點解京東要做呢樣嘢嘅，因為佢固有嘅業務又好難大幅增長，又受到關稅嘅拖累。咁積極嘅管理層咧一定諗計仔，即係你講美團都會有閃購啊、選購啊乜乜物物啦。其實一定諗計仔去做其他嘢。咁我本身個平台你嚟買嘢㗎啦，你用開除咗買白色家電之外，係咪可以做埋其他嘢咧？呢個係唔係叫做不務正業嘅喎？係善用自己嘅 database， 善用自己嘅平台做多一番嘢啫嘛。美團又做得，點解京東唔做得咧？係咪即係美團都會將佢嘅外賣同嘅到店服務係連結啦，俾張卡你可以攞分啦等等。咁所以佢咁做係正常嘅。咁你話？人哋都咁勁啦，會唔會輸㗎？咁你未打過又唔知嘅，同埋唔一定贏晒㗎嘛。係咪一間公司獨斷成個市場咧？又未必嘅。咁所以你趁住而家京東仲係威係勢，仲有一啲嘅資金喺度嘅時候，你唔去做發展，唔通齋回購齋派息咩？咁其實你咪一樣笑佢中學不中用。所以我明嘅，但係個結論就好簡單啦，就係做佢客戶咧，20分鐘你就免單啦嘛，係鬥快送啊嘛，計時嘅仲要，而家開
開始大家都要玩，我由撳咗外賣開始即刻計20分鐘內，你如果21你都免單喎。係即係我自己近呢幾個月咧，唔使翻工咧，都用多嗌咗外賣啦。我而家係心，因為我唔急噶嘛。都係 Kita 㗎啦呢度。我 Kita，我成日心思思就係你唔好咁快送嚟，因為我想攞 coupon 啊。哦。我唔急噶嘛，係咪先？我只不過就譬如我12點鐘諗住食飯啦，咁我11點半嗌，咁你遲15分鐘、遲10分鐘，我冇乜所謂㗎。你話啲飯凍喎，其實我冇乜所謂嘅啫。咁最多我都 coupon 咧。咁你太好啦，你最開心，要求太所以高啦。唔係最慘就係佢有個時間性，可能係11點30到11點40，遲過11點50咧就有20蚊咁上下啦。咁你即係去到最後咧，爭幾分鐘嘅時候咧，我就不如你遲啲啦，遲啲啦。即係如果你話一嚟就係最早個時間嘅最早嗰度，咁梗係快啲啦，快啲食咗佢啊嘛，可以去打拳都得噶嘛。但係你問邊嗰啲咧，我就望住個鐘係好緊張，好緊張，快啲！唔好嚟，千祈我即刻打俾樓下，喂，唔好開俾佢，鎖晒啲點佢幫我，即係。冇辦法係計死數㗎啦。會唔會有人都好似你咁咧？即係反而係寧願想免單咧，叫樓下看更，喂唔好開門啫。咁又唔好咁衰。即係如果會唔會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咧？其實嚟我咁講啊。我個屋苑都出晒名衰㗎啦，所以如果成日咁玩嘅咧，其實你會俾啲騎兵啊部手咧係會喺啲可以投訴嘅，投訴唔接呢度啲單㗎。blacklist 咯會。係啊，個個都喂跟做唔到啊嘛，咁你次次都送唔到，咁你即玩我咪唔送呢度咯，我咪送其他地方咯。但我覺得好大壓力啊！而家嗰啲車手。我都諗住做，但係你使唔使啊？點解唔做啊？咁我唔會一日即就算炒股啊，都係朝10晚4啫，咁其他時間做咩啫？中間係嘛？尤其是可能午市嘅時候，禮拜6日嗰啲咯，即係我禮平1至5 trading day，我自己炒股票，我自己做節目或者寫下稿。公眾假期你就可以做。公眾假期咪或者譬如禮拜4啊，下個禮拜1啊嗰啲，我咪喺度做咯。咁我真係，所以有時如果見到我咧，你俾少少 tips 我。要俾翻嚟係咪？梗係要俾我啦 tips。但係好彩香港呢邊就未實行呢個20分鐘呢樣嘢。未。係啦，但係我覺得始終係擔心嗰啲安全問題咯，即係你要咁扯咁樣送到咧，即係本身已經之前成日都話有好多意外㗎啦，又鏟上行人路啊，跟住嗰啲電動車又即係佢哋嗰啲電車，應該嗰啲電單車係啦，又成日撞到人啊嗰啲咁樣，即係都擔心會唔會趕得滯，會有多咗呢啲咁嘅情況咧。咁跟住之後嗰啲保險啊嗰啲啊又會成本再高翻咧，即係都有呢啲後話嘅嘢咯。因為我覺得其實我都係咁嘅，如果我係嗌外賣好似你咁咧，我係唔會太心急，我通常早成個鐘嗌嘅，即係等佢慢慢到咯。因為我都預咗嗰個鐘頭食，即係可能我1點食晏嘅，我就12點零就嗌定，等佢慢慢到咯。即係預時間咯，我又唔想取到佢要20分鐘咯。係啊，冇錯。不過頭先講到京東，其實京東都有得玩嘅，係啦。京東即係見到今日個表現都唔錯，當然就冇3690咁靚仔啦。但係即係對比起其他即係700同埋9988啊嗰啲嚟講咧，今日咧9618都算表現唔錯㗎啦。咁我哋睇下啦，如果咧都有啲一對俾大家玩嘅9618，我俾咗淡先啦。好啊，你俾啊。63875。63875嘅呢隻就有個熊仔啊，9618係啦，160蚊收回嘅係啦，咁就實際槓桿去到3.2倍。俾個熊仔大家先係啦，咁啊睇下如果長遠嚟計都覺得佢哋係燒錢嘅，或者唔睇好京東搞外賣嘅，咁啊繼續有呢一隻啦，同埋都知道嗰啲小包裹嗰啲其實佢繼續係喺度噶嘛，嗰個隱憂係啦。咁啊另外如果想搏佢上翻去嘅咧，有隻13027就係呢個京東 Call 係啦，咁呢個咧就行使價166蚊，實際槓桿5.1倍嘅，咁就如果想搏翻上去有呢一隻啦，打埋出嚟。但係如果兩隻揀，你會揀邊隻炒咧？你會係咪會 prefer 玩美團啊？我會玩京東喎。哦，哇！因為佢係挑戰人嗰個嘛，挑戰人嗰個應該理論上就唔係咁容易贏噶嘛，錢係燒啦，咁啊唔知贏唔贏到喎，咁所以相對上我可能會睇京東。咁同埋今日個反彈係咪京東都細啲啊？係啊，而家3%。所以我可能即係我係玩蛋糕熊啊，講明先啦。咁所以我應該係會搞隻京東，所以最好喺個情況就係京東彈多啲。咁我懟佢落嚟嘅空間就會大啲，同埋另外一留意就係我哋俾嘅熊仔大家咧，頭先隻京東熊咧嗰個水位嗰個價位都比較多啲，變咗你容易守啊！就算個蛋糕彈上去嘅話咧，其實都唔會收回，咁所以就個空間會靚仔啲咯，所以我就會玩咗個京東先嘅。係，但係京東物流強，有啲人話又真嘅。係咁唔同即係個 database 啫嘛，頭先比都話。係啊，係啊，咁啊，大家諗自己部署咩啦？咁我哋兩隻都俾咗大家，9618有 call 有紅，咁啊3690都俾咗大家。
消失字眼咩意思啊？唔知講緊啲乜嘢。好，跟住就唔可以美團同京東攞咗餓了麼嘅市場份額。可以，但個問題就係個市場唔係咁得意，就係啱啱餓了麼嗰部分就係互俾咗嗰兩個。如果你能夠講緊京東係搶到餓了麼份額嘅話咧，佢點都會搶到呢一個嘅美團一部分嘅嘛，即唔會美團嗰部分完全唔喐，跟住佢淨係搶餓了麼，咁唔會嘅嘛，所以一定會影響到。第二啦，呢個咪頭先我最擔心嘅嘢咯，就係你真係搶到啲。咁你就會繼續玩落去，咁大家就會鬥好耐啊！而鬥好耐嘅話就係嗰個型，即係好 fundamental 噶嘛，即係你型你一定會受損，你又唔你做呢啲嘅外賣啲嘢又唔係你嘅，咁競爭又大啦，咁你其實毛利率低，你仲要做補貼，仲要免單，我仲要增加騎手嘅福利，咁我都唔知你點搞啦，所以就呢一個係我哋叫紅海啦，即係價格競爭互劈，咁如果係有得揀嘅話。先唔好講話 put 唔 put 佢先啦，有得揀我都唔會買呢啲啦，不如我買其他好過啦，係咪嗰個能見度會高啲啊？係，咁啊俾咗啲分析大家，唔係 BB 今日做咩唔笑啊？問你，我唔笑，點解唔笑啊？佢一入嚟就笑咯，佢一入嚟就笑咯，喂，我都話第一次比較緊張啲啊。緊咩張你玩嘢啊？喂，第一次唔緊張咩？大家留言啦，第一次緊唔緊張？唔係，咁我第一次喺度做節目我都好緊張。我前晚我第一次做節目嗰一日，啱啱先彈翻出嚟啊！原來啱啱應該唔知幾多週年啦，我喺度。係啦，我第一次做節目係同牛牛咯。我前一晚係瞓唔着㗎，真係。哇！唔係真係驚，唔係因為我以為第一次之後瞓唔着，我原來第一次之前唔係啊，係真係瞓唔着，係啦，因為嗰時係喺第二啲平台做過財經節目，但係冇呢度咁 detail 實嗰啲，即係嗰時冇嗰啲輪嗰啲嘢講啊嘛，跟住咧同埋多數都係問個分析員咧，嗰時係冇嗰啲功課做得咁多啊，跟住所以咧係前一晚做勁多功課，勁驚寫到成本簿都係嘢咁樣咧，嗰陣時上嚟，跟住終於發現原來好好，即係呢度啲觀眾又好好，即係 nice guy 啊，全部都係。我決定要笑多啲咯。你呢個係 Joker 咁喎，夾硬掹開自己笑啊！咁個市又未至於笑唔出嘅，還好啦，未至於差嘅。你嗰個市嚟其實就你話靜啫，但係好多嘢炒喎，講真。咁佢哋個股咯係咁炒緊。你有神奇四股你可以玩啦，第二啦，輪證方面亦都好多變化啦，咁所以我又覺得呢一兩日個市靜得嚟係易玩同好玩嘅喎，好多人同我講真係好似 ATM 撳錢咁喎。好，跟住我見到人話。有 Jenny 定冇 Jenny 緊張啲係咪問我啊？我會話冇咁緊張咯。但係呢節唔使答㗎。你唔使答。我哋下晝先答係啦。係。係。係。下次先講。哎呀，唔好引誘講錯嘢啊！擾亂人啊，Lucy。擾亂人啊嘛。擾亂人啊！我哋講埋其他嘅個股先。好。係啦，咩話 ？Still remember first day joy here. Yeah, really too nervous that day. 哇！英文喎。Oh yeah, you knew it, man. Yo, check it out, man. But now I'm so happy. OK， 而家就唔驚啦，係啦，唔係因為真係好驚講錯嘢、問錯嘢，同埋我嗰時係最驚問咗啲好蠢嘅問題啊。係啊，因為嗰時因為我有聽啲 friend 講話咧，即係我有啲 friend 都係做呢啲財經嘅主播，跟住嗰時都有請教，喂點啊？因為我嗰時做咗成個月功課，我係咁日日睇電視，日日睇財經新聞，咪因為要知大家要睇緊啲乜，同埋問嘅技巧。係。咁但係不過你睇電視，即係嗰時仲有 J5 啦，即係仲有嗰時你會見問我都見到你啦，嗰時肯定係啦，即係會係正經啲嘅。咁嗰時就學咗係好正經嗰種，所以我第一日我記得係勁正經嘅，同埋我就嗰時好唔正經。唔係跟住唔係，而家都正經，但係輕鬆翻啲咯個人，因為嗰時會成日都諗成日問7009988369會唔會好蠢啊咁，但係發現原來唔係，到而家都真係仲係問緊呢啲，因為個市場焦點都真係會喺呢啲度啊嘛。冇錯，我哋而家係變咗師姐咯喎。講呢啲。1428係冇牛嘅，OK？冇，係冇嘅，你哋自己玩個股。其實佢已經係牛嚟㗎啦，你唔使再用買牛㗎啦。係咪啊？佢已經係咯，不過都係大家見到自己睇下睇位啦，睇下炒到幾時，講唔講兩句啊？講咩啊？講下定係搭狗先講啊？搭狗先講啦，搭狗先講啦，你呢？我又講錯嘢，係又講錯唔係 OK 嘅，OK 嘅。阿 Tran 係話俾我哋好 free，阿 Tran 喺度應該自己都好 free 晒。咁好啦，係不過都可以同索做先會笑啊！我對住佢唔想笑啊，絕交啊，同佢衰人嚟㗎。係咩？佢喺法國咁鬼開心，日日食大餐咁樣，仲未翻嚟，跟住又睇波又成。好彩我5月都係澳洲。係咩？咁你會唔會都 Skype 啊？定係你真係開心做即係開心旅遊啦？去開心旅遊啊！即係我啱啱前個禮拜去咗台灣，
跟住禮拜六又喺大陸，跟住5月就去澳洲咯。咁呢啲就係退休生活。去幾多日啊？澳洲？好短咋，5日咋，5日。哦，咁就玩得冇咁盡咯。其實你會淨係 stay 喺布里斯班。其實我今次係睇個 project 嘅，我真係諗住投嘅，咁所以即係冇啊，而家都係工作嚟啦，冇正職啊嘛，咁有啲好嘅機會就投，希望嗰度會有個回報啦，同埋澳洲只有個回報啦。咁就會一個幾好回報，咁啊會更加輕鬆咯個退休生活。係。咁同埋我係中意澳洲嘅，佢已經退休啦，OK。因為飲酒、食生蠔、食海鮮，同埋你即係離開咗香港咧，係感覺 free 啲嘅。咁嚟到咁遠咧，係更加 free。咁所以我中意瑞士，好中意澳洲。咁呢啲盡量有時間都去咯。嗰啲壓力係會即刻冇咗。其實我想講，當你係搭飛機嗰一程由上機，我已經冇咗啲壓力㗎啦。哇！嗰8個鐘頭，即係嗰個感覺已經係9個鐘。總之一離開下香港咧，就即刻開心翻。我睇4套電影㗎可以。係咪啊？8個鐘頭，8個幾個鐘。得，但係唔係好多係你都係坐我國泰。國泰啊！破地獄咯，我知道有得睇破地獄。有冇係咪加長版先？我冇睇破地獄。因為我知咁你睇啦，你睇啦，係啊，陣喺個飛機上面喊咯，跟住。唔會嘅，會㗎，點都有少少㗎。幾冷血嘅人。除非你係講小朋友或者講動物嗰啲係咪你會啊？我就好重嘅。我唔睇得動物嗰啲㗎，嗰啲成日講啲狗啊死啊或者走咗嗰啲，我唔得㗎，嗰啲我係一入場喊㗎啦。大家都要面對嘅。嗰啲搞唔掂。好，繼續。好，繼續咁都有啲焦點嘅，即係既然大家即係除咗頭先講啦，就係1428之外咧，咁見到個市況，如果真係大家太多不明朗因素啦，又因為特朗普唔知道佢點搞，有啲咩言論咧，都係繼續玩緊啲金嘅，係啦，都想問下阿比你點睇啲金先？即係上個禮拜就有回下咁啦，咁你覺得會唔會有得再上翻呢？中長線一定會，因為市場呢個有啲講好多古仔都會知啦。第一，大家之前講即係之前啊，特朗普話要喐啊鮑威爾，其實你係對成個聯儲局嘅嗰個獨立性啦，美元係一個好大嘅衝擊嘅。咁所以你見到之前嚟嘅出現三殺，美股、美匯、美債都跌，咁變相黃金一定係受惠者啦。咁所以但係當然你話近排市場氣氛向好，佢又曾經升到3500，咁你好難回調嘅喎。但係總體上，如果你真係睇長少少嘅話咧，咁變相就係我一定係睇位去睇升個金㗎啦。咁但係你話短線嚟講，會唔會係等佢彈高就做一個短倉捕捉佢短期整固嘅勢頭咧？咁呢個就交俾大家決定。但係我咧係由頭到尾都係揾位做好倉，我當係買保險嘅。就算個金唔升唔緊要，買個保險，萬一個股市可能真係22,600都唔到啦，或者到咗之後就跌啦，咁我呢度保得住啊嘛。咁所以我當買保險嘅話咧，我金係睇升嘅。係啦，咁我哋知道法巴有啲比較直接嘅金嘅產品㗎嚇。咁好？係啊，咁呢個我冇做功課喎。有啊，嗱，如果升有呢一個嘅，就有10600買 call 啊。10600啦，咁啊直接係呢個金嘅 call 係，咁呢個行使價就3500蚊啦。係啦，實際槓桿7.3倍嘅呢一隻係啦。哇，咁幾好啊！呢個真係金嚟㗎喎。Yes， 冇錯啊，直接嘅產品嚟㗎。哦，即係暴露咗我唔熟書。呢個正啊！唔緊要啊，我哋係啦。咁另外都如果想等佢回嘅話咧，都有呢隻10637。不過咦唔係喎，10637都係 call 嚟㗎喎。睇下先。我見到係佢張永聰你都打出嚟，咁犀利㗎你。兩隻啊！原來佢係兩隻俾我哋，因為雖然阿 Train 佢今日唔舒服，但係都俾咗一啲產品我哋。咁佢真係好睇好咯喎！係啊，有兩隻啊，兩隻即係個條款唔同咯。呢個就行使價3800嘅，係啦，咁就實際槓桿6.2倍，咁就兩隻產品俾大家睇。冇啊，冇得俾你諗淡啊！佢係揸住其他買住其他先咯，沽住其他先。係，不過我覺得金我都睇好佢嘅，即係逢係回嘅時候，我都諗係播翻上去嘅。始終太多不明朗因素。撇除短線半日、1日、2日嗰啲，你有乜嘢？除非你對成個地緣政治啊、關稅係已經係覺得解決咗，which 我覺得冇可能咯。因為除非真係傾咯。你諗下，係可能因為啲頭先提過零售商嘅問題，因為經濟問題，因為特朗普嘅支持度下滑，因為債市嘅問題，但係你
美國要嘅嘢同其他國家俾到嘅嘢其實爭好遠嘅，咁所以係咪真係幾個禮拜就傾得掂咧？同埋你譬如佢而家我當佢唔計中國先啦，同其他國家傾，其實係咪淨係傾關稅先？我覺得唔係咯，會唔會譬如同日本？雖然有人否認過啦，都會講埋個匯率問題啦。同其他國家傾嘅時候，會唔會係想圍剿中國咧？咁你對其他國家嚟講，你要應承佢圍剿中國呢樣嘢，其實係好難。咁有好多條件上嘅嘢㗎嘛，你要俾到我先得㗎。你真係覺得你惡晒咩？暫時係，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咁，你都唔可以得罪中國㗎嘛。你見到今次中國相對都企得硬，變咗其他國家嚟講係兩個夾住之下，佢好難就唯有拖字訣咯。兩者都唔得失，就好難話即係等個小朋友話中意媽媽定爸爸啊咁。兩個都中意咁噶嘛，咁所以變咗就一定會傾好耐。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美國其實係咪真係知道自己想要乜咧？我睇好多，即係我唔係一個即係國際關係啊政治學專家，我都睇好多嘅言論。其實佢就知道啊，我要收翻一啲嘅錢，因為我俾咗美金你用，因為我有一啲嘅叫做軍事保護俾你，因為你貿易制度唔公平，攞晒我啲工作，我要保護本土企業。佢就係有啲咁嘅嘢，但係點樣能夠做到呢樣嘢咧？佢自己唔知嘅，反而要日本要其他國家咧話俾我聽你點做，咁其實好難傾嘅。所以我覺得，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大家都唔能夠等太耐。譬如有啲人講就係中國唔好同佢傾啦，而家佢都癲癲地嘅，唔好同佢傾咧。我都 buy 呢樣嘢，就係唔好同佢傾。但係呢樣嘢咧係流於係即係點講咧？係叫做理論層面啊。實質上4月2號開始，好多嘅中國嘅工廠已經唔再出貨，因為出貨其實加咗140、150、200%嘅貨，點收點賣咧？咁你唔出貨嘅話，我擲住啲人工，我講緊啲原材料，我要找數噶嘛。其實好似對我哋嚟講，4月2號到而家就差唔多1個月，好似好快。但係對於一班廠家，對於一班打工嘅人嚟講，就係成個月冇現金流，冇人工出。你一個普通人捱得幾多個月啦？1個月、2個月、3個月就好傷，所以唔係話坐翹埋隻手，理論層面坐冷氣房拖住佢，慢慢同你玩。我中國經濟3年食樹皮都得啊！喂，底下階層嗰班點算？唔係咁啊嘛，所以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解決。變相金係喺個組合裏邊咧係必須。有啲人就話其實呢幾年有啲人講話 Bitcoin 都係避險，我從來唔覺得係避險，只係有時美債、美元、黃金嘅啫。所以黃金我睇咩價位啦，但係咧我都係睇升㗎啦。變咗就俾咗2隻大家嘅話咧，就袋住喺袋，未必係而家即刻買。但係我諗你話遲或早都要買㗎啦，講真。係咯，部署定袋住啦，因為我都覺得最叫冇得輸嘅層面嚟講，應該都係金啊！呢段時間係啦，即係因為長線嚟講，即係太多不明朗嘅因素啊，同埋係咯，係咪真係會聯同埋其他國家圍剿中國咧？即係都諗到佢嗰個策略，好似都係咁樣做。佢想，但係其他國家但係你都要個條件，大佬人哋嗰啲成本好高噶嘛，你真係同中國斷絕來往，咁其實好多入口啊、嗰啲材料啊、原材料嘅嘢，好多都係依賴中國噶嘛。咁你下下都要自己做、自己種、自己整，喂大佬，所有嘢都係錢嚟嘅喎，係咪先？咁所以就要睇翻嗰個嘅情形係點啦。咁當然又話會傾啦，即係之前又話啱之前有新聞又話傳美國又話即係中國嗰邊會同佢傾，但係中國就冇喎，咪你都冇話過。你又話有打個電話俾我，我又冇打個電話俾你。冇嘅，真係我都唔知佢哋搞乜咩事咧？係啦，即係話傾啦。咁但係當然，如果真係傾嘅話，個市一定會更加好啦。即係個市況，我諗中美嗰邊個市況都會好翻啲啦。咁但係真係實行先算啦。即係而家大家都仲係奉陪到底緊。係啊，咁好，咁啱啱俾咗金嘅2隻 call 大家。我想講一隻啊，好多人問我㗎，港交所啊，好港交所，我睇一睇今日情況先。好似啲人都幾睇好喎，係嘛？我覺得會睇好㗎，因為第一個大市本身唔計短期嗰啲長假期效應乜嗰啲嘢，我哋都起碼有600點、800點嘅升幅啦，其實夠玩㗎啦嘛。咁所以個大市係睇好，而就算大市唔算特別睇好都好啊。你撇除琴日1600億成交，其實過去 keep 住2、3千億嘅喎，咁你個港交所其實某個程度上都仲係 undervalue 嘅喎，咁所以個市又升咗啦，成交 keep 住高，咁 IPO 又話中概股又好啦，我見到好多人問 IPO 呢節唔講住啦，咁但係起碼就係都多 IPO 啊，即係有個阿姨嚟緊啊嘛，嚟咗啦，有個阿姨嚟緊啊，等緊你啊，咁所以咧，我冇飲啊嗰個。好冇飲我唔知啊，冇啊，下次講。都話唔飲呢啲啊。下次講，咁所以港交所就係簡單一句啦。
睇好咯。有冇產品啊？港交所有啊，絕對有啊！嗱，388呢段時間都多朋友仔問388嘅好倉嘅，即係都諗下啲成交額啊、等等啊，或者係咧頭先講 IPO 啊咁樣啦。咁啊有呢一隻咧就係13292。我呢隻好嘢嚟喎 ，call 啊388 call， 行使價378蚊，實際槓桿6.2倍嘅，咁啊俾咗呢隻388 call 大家先，13292好，咁另外睇下先，兩手準備啦，有隻66993嘅呢一，我睇淡咁點算啊？係啦，有隻熊仔，我幫大家問下，係啦，熊仔咁就364蚊收回嘅。係啦，實際槓桿10.9倍嘅呢隻都多朋友仔問388嘅呢段時間。頭先見到佢資金流嗰個排行嚟講，388都有喺度。正常啊，我都覺得好，即係其實雖然唔同平台有唔同嘅客戶，即係一啲觀眾群啊，但係大家焦點都好相近嘅，咁所以或者我會橫跨唔同平台咧，就帶到唔同 insight 俾大家咯。港交所多人問啊，好呢隻熊仔，冇錯，港交所係啊，見到即係好倉資金流啊，都有排第4啊，咁我哋不如講埋1211啦。見到頭先嗱3690講咗，跟住388又講咗啦。其實比亞迪呢段時間大家都幾焦點擺喺佢度嘅，因為雖然佢績後就炸咗啦，但係之前見到佢都幾強啊。係啊，如果係比亞迪你點睇？同埋而家又話，即係雖然啲關稅唔係話特別好關佢事啦，但係都有少少可能概念嘅消息啦，又話好似有啲緩和咁啊嘛，特朗普係咯，點睇1211啊，比比？我好簡單嘅啫，350玩到400就咁簡單。所以而家374有啲問邊，但係如果你話再跌多少少咧，或者overall 嚟講，我就係睇升咯，買即係買牛仔睇上400蚊度咯。我唔大貪㗎，因為你見到400蚊其實都有啲壓力頂住嘅。但係我諗就嚟如果過多一日半日嘅話咧，你真係好心急買咧，374我都買牛㗎啦。因為喺5月頭嘅時間就公佈翻4月份嘅月度嘅銷售啊嘛，我覺得個數字靚仔嘅，咁所以你可以就係揸1-2日嘅時間咧，就可以搏佢一出個數據靚仔，咁5月2號翻嚟就都上去，咁就應該閃得啦。所以就overall 係玩區間嘅，咁當然貼近386、385就會抵玩啲啦。咁你話唔係等唔到啦，我真係想炒消息個銷售數據嘅，咁可能就係375樓下我都搏隻牛。咁有個好處就係，始終你買正股就即係即係而家就嚟緊就173啦，係會平啲嘅。而家未啊嘛，咁就好入肉啊。而家正股好貴啊。係啦，好入肉嘅話咧，就唯有就係用輪證去做咯。咁如果睇好我哋有咩選擇啊？14076呢一隻1211嘅 call 好嘢。係啦，行使價476個0毫8嘅，實際槓桿7倍嘅呢一隻啦。咁啊，如果大家係咯等埋佢呢一個有啲咩嘅數據啊等等啊，咁啊有呢一個嘅14076啦，咁亦都又係兩手準備啦。有隻嘅淡倉熊仔嘅59510啊1211，咁呢個就420蚊收回嘅呢隻，咁啊實際槓桿6.4倍，俾埋呢個大家先。好啦，好，咁我哋啱呢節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就休息一陣先。咁我哋等阿比比都申報下先，有冇持有上述提過股票咧？我就不是證監會持牌人啦，係冇應該頭先提過係冇持有嘅。咁係咪應該唔使再申報啦？冇要申報嘅，申報下啦，要申報啦，要申報下，係啦，申報係冇壞嘅。好，我哋唞唞先，轉頭我哋繼續傾，拜拜。